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咧嚟睇呢個網上零售系統咧，連同網上商店嘅示範嘅。咁呢一套系統咧係我哋盈保網絡咧最近開發嘅一套全新嘅系統嚟嘅。咁佢結合咗網上零售系統啦，同埋網上商店嘅功能。首先咧就使用當然係要 log in 啦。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其實咧呢個套系統咧係唔需要任何嘅安裝嘅，只要你有任何一部可以上網嘅電腦咧，已經係可以使用嘅啦。咁即係話佢同時可以喺你鋪頭啦，或者分店啦，或者係屋企咧一齊使用咧都可以嘅。咁首先係登入啦，登入咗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到嚟呢一個售貨嘅頁面，假設係售貨先啦。OK， 咁輸入產品咧，通常比較方便嘅方法咧就係用條碼啦。咁如果唔用條碼器咧，咁亦都可以咧用人手咧輸入產品嘅編號，亦都可以嘅。嗱，就好似咁樣啦。咁你一掃描入去咧，嗰啲產品嘅資料咧就會即刻已經咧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咁例如我由呢張單買3隻產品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係需要列印嗰個單據嘅話咧，亦都即刻咧可以喺呢一度咧做到嘅。咁呢個列印嘅方法咧係可以咧遷就到唔同嘅 printer 嘅，例如係一啲 invoice 嘅 printer 啦，係窄身嘅啦，或者係一啲一般嘅 A4 嘅 printer 咧，佢咧都一樣可以咧遷就得到。咁另一個最主要嘅產品特色咧，就係話你嘅商品咧，同時咧會喺網上商店度出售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咧就係你嗰個連帶嘅網上商店啦。啲產品咧同時喺度出售，咁即係話咧你嘅產品一路喺鋪頭又出售緊，喺網上商店又出售緊。咁當你咧睇你嗰個銷售嘅報告嘅時候咧，你係隨時咧都可以睇到你每一件產品喺鋪頭啦、唔同嘅分店啦，或者係喺網上商店出售嗰個情況嘅。咁嗰個營業額咧可以話係一目了然㗎啦。